故事咧就繼續講落去。黑公華咧就俾魚老闆咧，即係海魚老闆咧調咗去三合會貨倉嗰度做嘢啦。今次咧，黑公華着咗件南軍上元至尊神嘅道袍衫啊，即係我呢件，行咗入去咧，大搖大擺咧，大模斯樣咧就問候嗰個番薯頭女人。番薯頭女人咧，嗰陣時咧已經做咗3日工啦，開咗3日工啦，喺三合會三合會貨倉嗰度，跟住咧就喺度幫狗咧剪頭髮啊！隻狗咧綁喺度太耐咧，啲毛長咗咧，要剪頭髮啦。佢幫我剪頭髮，跟住咧黑公華咧就問番薯頭女人話：隻狗點解唔食鐵啊？番薯頭女人話：梗係唔食啦，個鐵係我煮㗎，佢睇唔起我啊！我話老細睇唔起我先調我嚟貨倉㗎。點解啊？你知唔知啊？可能就係因為我3份文件打錯咗50幾個位，又錯咗900幾個字，咁樣我先嚟咗呢度㗎咋。不過人工高咗咯，好開心。人工高咗就好開心。黑公華聽到人工高咗3個字，唔係幾個字，跟住即刻反應好大咁。你老母啊！我做咗咁多年都未試過加人工，我老闆冇同我講話加人工呢件事，淨係話調我過嚟呢度做，可以同你一齊。佢話如果唔係咧，就同你陰陽分隔一樣。我心諗都係陰陽分隔好啲，但係點解我嚟咗聽到你加佢人工咁爽？唉，冇辦法啦，加人工就唔使陰陽分隔噶啦，係咪啊？黑公華，你知我好喜歡你噶。黑公華話唔好啦，我喺大阪、東京都唔係，我喺大阪同埋東京咧都各有一個女朋友啊。我次次都係買 iPhone 俾佢，即係見下面食餐飯咁樣3-2個鐘，有時候就半個鐘，各自見一面㗎咋。唉，都咪話我痴情，其實我好多情㗎。不過你加咗人工，就恭喜你啦。我都會問下有冇加人工。於是者咧，黑公華咧就問老闆嘅老闆咧係咪加咗人工俾佢？黑公華行過去問老闆嘅老闆，首先係敲 office 嘅門，焗入嚟。老闆嘅老闆，我係黑公華，咩事啊？依家叫你剪狗毛㗎咋？做咩啊？係咪唔情願啊？我想問加人工嘅事情啊！加人工，你以為你唔使做就有得加人工咩？好好地做。今次咧，我哋呢度咧，舉辦狗肉節嘅時候咧，隻狗養肥咗之後咧，就可以生湯咧，你都分一杯羹㗎，好過加人工㗎。吓？食狗肉啊？你話？老闆攞起杯咖啡想咀嚼，好似飲紅酒咁樣。跟住黑公華覺得咁樣都好，就回答佢：老闆，我見到你飲咖啡都好似咀嚼咁樣，的確係生活好有品味嘅人，食狗肉或者都係好開心。唉，就係等隻狗食咗鐵之後咧，先至可以煮㗎咋。好多人都係咁話㗎，所以你好地做嘢啦。於是者咧，黑公華咧就出到去咧，好努力咁咧，幫隻狗咧，用鬚刨咧鏟頭髮啊，鏟頭髮啊，開着啦聲音啊嚇。
跟住咧兩個咧就一對對雙對對咧就開始喺度開工咧，跟住收工嗰陣時咧又各自喺公園度咧打躉咧睇啲老人家捉棋啊！下一集咧會更加精彩啲，因為真係搞笑㗎啦。好啦，拜拜。